呢度咁靚，究竟我去咗邊度啊？係唔係去咗韓國嘅首爾呢？呢一度打卡啊，真係打到手軟㗎。今日呢，我都係會講返深圳灣萬象城二期嘅，主要就介紹一間好出名嘅素菜餐廳，叫做慶春撲門。之後就會教你哋點樣由萬象城二期行去深圳人才公園，只係5分鐘唔使咋。慶春撲門幾巴閉。今次介紹呢間呢係最新開嘅慶春撲門，地點呢就喺萬象城嘅2期，亦即係後海站嘅。咁好容易揾嘅啫，你見到華為嗰條天橋望落去呢，就已經好快見到慶春撲門㗎喇。咁慶春撲門呢係一家連鎖素食餐廳嘅品牌，喺大陸入面包括深圳、廣州、杭州等等都有分店嘅。咁佢出名呢就係精緻嘅素食菜品啦。咁注重自然養生、有機素食，避免過度使用重油同埋重味嘅。咁佢高品質嘅食物呢係受到食客嘅好評啦。咁有啲分店呢更加獲得米芝蓮嘅推薦㗎。哇！咁大嘅一個廚房。哇，好大啊！這邊的話都是我們的用餐位。那邊是不是大廳啊？大廳有位置？也是大廳，都是大廳。哦，那我待會去大廳。佢呢個大廳就光猛啲，因為可以望出去戶外㗎嘛。咁其實平時呢，高峰期食飯時間呢，佢係爆得好緊要嘅。咁我專登揀咗3點幾先到呢，就完全唔使排隊啦。出邊打卡，出邊就行過去就係人才公園。大家見唔見個職員啊？係用手嚟抹地㗎。今次話念地新開嘅萬象城二期，就順便試下啦。而家晏晝2點幾3點，所以冇人。咁啊，平時多人都嘔。我當其時超肚餓啊！呢個叫做黑松露水晶包。咁佢皮都好薄嘅，係全素菜，入面仲有啲馬蹄，咁食落去唔流咯。容易拎起啦，同埋點返佢個醋。齋食小籠包係齋，我真係第一次食，上面全部都係菜，但係好好食。我俾個橫切面大家睇下啦，係爆滿充滿咗菜嘅。咁如果唔中意草青味嘅人就未必適合啦。呢個甜品佢咁快嚟嘅，但係佢好靚喎。我最中意芒果糯米飯，所以頭先放棄咗個牛油果，揀咗佢。睇呢個幾多錢先？睇個樣都覺得佢好好食。36蚊咋，冇咁大聲，真係覺得好抵。個店員冇講點解啊？佢送咗一個好細份嘅白菜俾我咯，係有經白菜。不過不失咯，冇乜咩特別嘅。百香果番茄。呢個凍啦，呢個白菜有機白菜送嘅啦，呢個叫巴蜀豆衣，即係豆皮，都係辣嘅。呢個泰式芒果糯米飯，呢個已經食咗4隻咯，呢個真係覺得幾好食，清清地。啲黑松露小籠包，呢個咧百香果番茄咧好好食，好清新。本身我又中意食番茄，又中意食百香果。原來佢哋兩個夾埋一齊係好好朋友，好好味，必食啊！同埋又平喎，百香果番茄18蚊咋。好彩我揀咗留低佢，就唔要牛油果。點啊！你叉豆腐仲未嚟？你等埋豆腐我就砌人啦。呢個叫做巴蜀豆皮，咁佢聲稱話有啲麻辣嘅，但係麻嘅感覺就有辣，就完全唔辣。但係佢個豆香豆味好重啊，所以食落去覺得好好食咯。咁佢仲有啲嘅芝麻水，但係芝麻味就唔係話好出，但係我都推介嘅，覺得呢個係好食嘅。哇！好似得一個
啲磚豆腐、紫薑，你估下呢個幾多錢？因為咁鬼靚，你估到啊？真係冇得頂啊！呢個6蚊，咪你死未？因為全部嘢有食晒咁多夾埋單係128，要去魚頭。佢最縮快過芒果糯米飯，可能我擠咗一陣咁樣啦，佢唔夠軟啊，唔夠軟都唔緊要，佢又不至於硬嘅都 OK。芒果味唔係好夠啦，咁嘅價錢算啦，但佢椰汁唔夠，佢落多啲椰漿咧，成件事會好食好多。因為佢大嚿啊糯米飯，佢一係就俾細嚿啲，咁俾多啲椰漿就仲好。最好咧就另上一個細兜咁樣上個椰漿，咁就 perfect 啦應該。佢服務真係抵讚啊！我同佢講可唔可以俾啲椰漿我咧，佢即刻俾我啊！不過就用嗰個咖啡杯咯。如果用一個 milk jug 咁細細個就仲更加正啦。呢一張更加清晰啦。咁我食咁多嘢埋單就128蚊人民幣。咁每一項嘅食物個名咧，呢度就列出咗俾大家睇啦。入邊食完嘢咧，就對門即刻推出嚟，呢度俾你打卡嘅。呢個就係隔離就係嗰個咩？深圳灣文化廣場，咁你揾翻條路，沿住又行翻出去，行去人才公園。外面係唔俾用餐嘅，咁大家都係出嚟呢度打卡影下相咯。望翻落去好靚㗎。呢個構圖好靚。好，等我計時下行去人才公園要幾耐？我嘅食後感呢，覺得呢間慶春撲門呢性價比高，值得推介嘅。係深圳灣文化廣場，而家行落去啦。我想睇下佢去到無人機送餐嗰個位置咧，睇下要幾耐就到。個樣就應該好快。我已經見到人才公園嗰個4個字。哇！而家都好似去咗溫哥華咁樣呢度。我計咗時啦，由頭先食齋嗰度慶春撲門行過嚟4分鐘就到呢度啦。前面就係無人機送餐啦，耶！哇，近好多咁樣。當你行到見到呢個字，再行前2步就係美團無人機送餐嗰個櫃啦，到啦。前面個櫃就係啦。我已經成年冇嚟呢度啦，就係年頭嗰陣同媽妹嚟過玩無人機送餐。佢嗰啲飲品啊嘢食咧，就係喺海岸城嗰度送過嚟咯。咁好天，我梗係唔留屋企啦。你睇下嚟到呢度。呢度令我諗起溫哥華 English Bay 嗰度，不過就冇人踩 roller blade 咯，冇人踩 roller，即係幾爽啊！個個都喺度瞓下個草地。呢兩隻係咩啊？有冇人知係咩啊？不過佢白色襯透佢個後面個藍天好靚。呢個叫深圳灣文化廣場，春筍或者子彈就係佢個背景啦。佢而家未起好嘅喎。仲裝修緊個文化廣場，但係我想揾個地鐵站，我睇下呢條路係咪？我睇高德地圖咧，依度附近應該有一個係人才公園地鐵站嘅 A 出口，但係我兜咗大約10分鐘，我都揾唔到個出口，應該係未起好啊。咁唯有沿翻我原本條路，再行翻去慶春撲門嗰度，先揾翻後海站嘅地鐵站啦。慶春撲門屬於 B 區嘅3樓，鍾意我條片就俾個 like 啦，拜拜。